你要嗰個啊？嗰個葱油餅啊，你啊，快啲買啦！係啊，堅好食。好，喂，我哋過去買啦。哇，要排隊喎！係啊係啊，排啊排啊排啊！嗱，因為呢個咧係好有名嘅一個葱油餅嚟嘅，係葱油餅係好食嘅。佢有少少似啲印度煎餅咁咧，但係咧佢就會有唔同嘅味道可以俾你揀啦。咁我本身咧，我非常中意食乜嘢咧？等我估下，你會三隻味啊？係。你頭先講海苔啦，你講咗係蒜味，唔係胡椒味，唔係啊，雞汁味係雞汁，原味咯，芝士啊，估唔唔到喎，諗住你點解唔中意食芝士喎？但係咧，係如果大家要食呢個咧，我非常推介咧馬膠，馬膠係乜膠？你講嘅你個馬膠咯，馬膠，哪裡有錯？馬膠係膠，嗱馬膠係乜嘢咧？馬膠咧佢浸飯，唔好意思，唔出得街。佢係一種咧，好似胡椒咁嘅嘢㗎，佢係一粒一粒嘅嘢㗎。跟住咧，佢係原住民嘅一種食材啊。原住民咧，佢哋喺好多佢哋嘅即係佢哋嘅嘢食入邊咧，係有麻膠呢個成分嘅。所以你食落去咧，佢有少少似花椒。哦，佢有一個特別嘅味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建議可以試下乜嘢咧，就係小份嘅麻膠。好啦，跟住另外一個細份嘅就睇下大家想要食乜嘢，係啦，或者直接試下佢招牌咯，胡椒。其實咧，我都想，佢哋都整得啊，係嘛？係台灣嘅文化。咁我哋呢個商業嘅機密就好啦，出爐啦！好，哇！嚟啦嚟啦！呢一個係馬膠，馬膠啲蒜味咁樣咧，但唔辣㗎，好香㗎。係啊。我介紹下咧。係啊。聽唔聽到啲聲啊？好香，好正喎！就試下呢個啦，呢個胡椒啦。哇！講明㗎，我中意麻膠喎，係嘛？好食喎，好香啊！嗰個好香啊！馬膠實真係好香，真係好食，冇介紹錯喎呢個。好食，麻膠，麻膠好食。呢個你哋要食㗎，呢個係好犀利㗎。你呢隻咩味道？係馬告，馬告，同埋佢嘅招牌係胡椒咯。馬告味。好，好嗱，你哋排啊！排啊！一定呢個一定要食㗎，係值得。真係好好食啊！到仲未食到你最講嗰兩樣嘢係咯，芋頭同埋地瓜球。其實芋頭可以留到最尾食，因為佢一定買到，地瓜球未必。但係佢而家幾點鐘收㗎呢度？佢哋應該係咁講嘅，賣晒就收啊！究竟我哋食唔食到傳說中嘅地瓜球咧？咁就要繼續留意我哋良辰吉日啦！好，加油！佢啱啱跳一跳好得意啊！唔係啊，嗰邊唔得，嗰邊係臭豆腐嘅，係啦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可以點樣擺法啦？哇！成個鳳甲夜市入邊最好食嘅臭豆腐。